大飛看天下，講講 TikTok 最新嘅就係新澤西同埋俄亥俄州最新加入，喺尋日9號宣布將加入其他州份嘅行列，禁止喺政府部門擁有同埋管理設備上高使用同埋安裝影音分享軟件 TikTok。事實上唔單止係 TikTok， 仲有包括華為、愛康威視同埋騰訊超過中國嘅10間軟件供應商嘅產品同埋服務都被列入禁止名單當中。而除咗新澤西州之外，俄亥俄州亦都跟進禁止 TikTok 一系列所有嘅應用程式。而美國聯邦調查局局長雷伊喺上年嘅11月表示 TikTok 對國家安全構成威脅後，引發全美對該應用程式嘅反彈。雷伊當時指出，中國政府可能利用該應用程式影響用戶或者控制佢哋嘅設備。而家喺之前已經有超過14個州響應禁止咗 TikTok， 其中包括阿拉巴馬州、愛達荷州、馬里蘭州。而最重要嘅致命一擊就係俾人哋踢爆咗 TikTok 用佢哋嘅軟件監視咗一個美國記者，因為呢個美國記者對 TikTok 極不客氣，甚至報導佢哋一啲相關大數據嘅新聞。結果呢件事被爆，本身拜登係想放過 TikTok， 其實拜登係全面真正嘅咩啊？全面咁樣係親共。今晚同大家講，其實拜登就係親共，呢個冇辦法。其實佢做總統，佢係千方百計話俾你哋聽，佢就係親共。結果因為整個官僚體系，共和黨加民主黨，佢哋為咗選票，為咗各種嘅利益，甚至為咗美國永遠第一，直接咁樣否決晒拜登。而拜登所謂嘅總統只不過係好似傀儡一樣。所以上次一爆，佢明明話容許 TikTok 嘅，結果全面撤回。更加嘅就係 TikTok 試圖制定一項招聘安全顧問嘅計劃，向美國政府保證佢將遵守佢哋嘅安全協議。但係由於美國嘅政界反對美國嘅官員出任 TikTok 安全顧問嘅聲音越來越強， TikTok 已經正式宣布停止呢一個計劃。事實上，由當日嘅特朗普已經話一定要解除 TikTok， 甚至 TikTok 你可以保留股份，但係你一定要賣咗俾美國嘅科網公司。甚至你話哎呀，我哋將啲大數據擺喺美國都唔得，第三方。結果拜登一上台嘅時候，將特朗普呢幾項嘅所謂嘅措施全面否決。到今時今日，迎嚟一個大反撲，而家連拜登都冇辦法發揮到佢嘅作用，做總統都寸步難行。所以你就可以睇到特朗普當日係幾咁有眼光。而家 TikTok 咁樣搞法，我相信喺今年2023年，美國仲有冇 TikTok 嘅生存空間，我都有好大嘅疑問。因為共和民主兩黨而家為咗2024，佢哋窗口係一致對外，就係對中國嘅政策。節目做到呢度，希望大家 like、追蹤、share、訂閱、課金睇廣告，可以嘅話加入會員同 Patreon。大飛看天下，希望得到大家支持，拜拜。